放低，放低。好，真係啊，從新開始。好，準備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。呢度先有。我做型咧，你哋玩。我而家係拍攝。你好啊，哇，好危險喎！即係錄緊嚟嘅呢個。邊個啲蝦上到插佢？咁犀利！我睇你希望佢射5飛拉大啊！哇！係啊！好 ，get ready。喂，你哋經過望鏡頭啦！死人智仔！超癲啊！成班癲佬，頂住啊！就係呢班癲佬啊！有槍嘅，冇槍嘅出咗嚟啊！我出咗去啦。有散彈，safety on。好，咁快。數人先。你先行呢邊。12個。打兩支，嗰支冇彈啦，冇彈嘅。嗰支有冇冇彈啦？邊有槍啊？呢支冇喎，呢支3飛呢度得翻。有3飛嘅。係，就睇呢個唔係好彩。好。哎呀！你㗎，大佬啊！有啲大喎，有啲大。係啊，不如唔好炸嘅。耶！玩大王啦！有冇聲？誒，差唔多冇頭喺度，將佢喺後面。嘿！邊個？
我哋依家一槍都未開啊！3蚊啦，3蚊。係你蠢啫！我係好先啊！係啊！好啲嘢。有啊，邊個冇啊？打我啊！等先，好啊！打！你老味真係冇喎。係本來就得嘅。屙尿咁跑啊！屌啊！打你個3個人頭啊！咁啊，一個咁都知啊，係嘛？好。而家幾多？等先，而家幾多人啊？喂，而家真係9個。我依家再收2支。再。呢支冇彈。收咗先。呢支邊個啊？我收咗先啊。唔係有嘅。一張台咯，你突突打一張台咯。全部都係空無。突突打一張台咯，全部都係嘢全背。你張收啦。呢啲2張台落去咯。係啊，呢個咯。係。我係 MVP 嚟㗎，我玩得我嘅朋友。個波到先。哎呀，唔小心啊！好玩喎，喂，得試下。波頭啊！好。咩啊？哇！冇整親啊！你哋傾緊褲啊嘛？我講係咧，首歌係唔停，我係單純中間副歌停咗。真係你講真啊！唔知有乜題？2、4、6個人，再減3支，起碼要。多啊！2、4，嗰啲我玩算佢，仲要派佢打2炮2要1啦，係啦，2嚟打，我話啊，呢個2嘅我話，OK，大家問就大家，咁樣，係啦，擺行，啊，搬路頭去，搬路，咁樣，好啊，佢嚟我支槍，點樣咪係？打啦！打佢！背住咁打爛佢。我幾好玩真係好重喎！哇，快槍手嚟喎你真係，打飛機多喎。咩啊？減多支。好。背住張台啊！背住張台睇下。背住張台睇下。哇！依家到底要啊！等下，到底要啊！睇出場戲。等陣間。好攰啊！仲鋪底添。好啦。呢度。喂，等陣，雙手再擺頭啊！呢度。喂，雙手再擺頭啊！雙手擺頭。係喎，好嘅咁喎，手，背向左一排，咁你唔好搏啊！呢個真係攞本聽嘅，支持啊！好有愛啊，龍珠好有愛啊！波頭打死人。等先，安全嘅。
咁樣話。你入去錄多啲特寫。好啊好啊，唔係我有睇佢哋大戰嘅樣，放心。4個人爭兩支槍 ，OK。哇！開心。阿哥，你都搞啲乜嘢？跟住搞啲乜嘢？我自己都攞支槍，有乜要插住喺度？自己幫搞啱喎。咪咯。死亡倒數。一支槍3個啊！哎呦！係啊，咁快你講係先啦。要唔要錄定遺言啊？係啊，如果遺言，係咪最後一個啊？有冇圓凳啊？最後一彎啊！有彎啊！有冇圓凳？最後一彎啊？係，攞身嗰啲等呢條圓凳啊，得冇？係最後一人。係啊，大佬，散嘅喎張。放喺入邊。哇！可以。喂，買到咁多人玩啲槍喺入邊啦。哇！呢啲反對，又打。我都係要甩搞，我覺得都係要甩搞。冇，你係咪拉屎啊？你一定一個人搶咁一個人搶槍咁點啊？咁咪繼續。喂，你冇攞埋你反手追過嚟好唔好？就咁啦，夾到拉屎啊！會俾你收翻埋先。嗱，都係俾你好啲喎。係啊，好啲喎。如果咁就，係都係要配對先。6句最後的説話。咁樣咯。希望唔會死。我唔會死嘅。希望佢哋幫我開蓋。好，大家咧，希望你死死得好！使唔使配對啊？哇，好撚高難度。嚟啦！好，哇！仲加你！又啱喎。即係唔吸過啦，唔吸過。唔得，太癲啦你哋。唔好放入邊啦，放入邊啦。咁咪幾好啦，咁樣。
喺帶度。你諗下喎。咁啊，諗啫嘛。我驚唔好咁樣。開攰啊！點解冇到啲人收好啲？掛多咗啲啊！揸住啦，係嘛？大家收下我都收唔到。或者我 zoom in 落去，你揾人揸，我用手機先。啊，你講邊個？好，繼續。你好，這裡有啥？53，咁呢個